落雨係由黃昏開始嘅，起初只係零零星星幾點砸落窗玻璃度，發出細細碎碎嘅聲，好似邊個用手指甲輕輕敲門咁。後尾雨勢越嚟越大，密密麻麻，勒成一張灰色嘅網，將成個城市罩住晒。我企喺房嘅窗前面，手搭喺7個月大嘅肚度，感受住入面嗰個小生命唔安分咁喐嚟喐去。佢踢緊我，大概都感覺到啲乜，又或者佢純粹只係到咗要活躍嘅時間。7個月嘅蘇蝦已經有自己嘅脾氣同埋時辰，每日黃昏6點到7點之間就係佢嘅練功時間，拳打腳踢，翻江倒海，從來都唔缺席。今日都唔例外，但我冇好似平時咁將手放喺肚度同佢講說話，我只係企喺度望住窗外嘅雨，聽住客廳傳過嚟嘅對話聲。奶奶把聲又尖又高，好似支針咁，隔住閂埋嘅房門都精準咁扎入耳膜。老公陳蘭把聲好低，低到好似被雨聲吞撳咗大半，只係得翻偶爾幾個字眼可以着過門板傳入嚟。媽唔好講啦，再商量下。翻嚟覆去都係呢幾個詞，好似俾人撳咗循環播放嘅錄音帶咁，早白無力，乜嘢信息量都冇。我低頭望住自己個肚白色嘅孕婦裙被撐到緊一緊，肚脐眼已經突咗出嚟，好似一粒細細個嘅顱扣。妊娠紋喺條腰兩邊蔓延，紫紅色嘅紋路好似某種神秘嘅符咒，記錄住呢7個月嚟身體嘅每一次撕裂同埋搖合。我用手掌腹上游，感受到 BB 嘅胎動，1下2下3下好似心跳，但係比心跳更加有力。客廳入面把聲突然間拔高咗，點解就唔搬得啊？你細佬30幾歲人啦，好不容易先揾到個對象，人哋女方講明冇樓唔結婚，你做阿哥嘅，你唔幫佢邊個幫佢？呢間屋原本就係屋企嘅，當初寫你個名係為咗方便，又唔係真係俾你一條友嘅。跟住到陳娜把聲，今次總算聽得清清楚楚嗎？小文陀住大肚啊，你叫佢搬去邊度啊？叫佢回娘家住幾個月咯，有乜所謂啫？你細佬結咗婚安頓好，到時再搬翻嚟唔就得咯？咁人哋女方如果住慣咗唔肯搬呢？你又知你弟媳係咁嘅人，你呢個人點解咁自私噶？你細佬打光棍你就安樂啦，係咪自私？奶奶將呢個詞用得咁輕巧，好似扔一粒石頭咁，扔過嚟砸落陳麗身上，亦都隔住門板砸落我身上。我自私，我陀住7個月新人，唔肯將自己間分房讓俾叔仔結婚，就叫我自私。呢間屋係我同陳蘭一齊供嘅，首期我屋企出咗一半，裝修係我挺住大肚跑建材市場裝修地盤睇住搞掂嘅，每一個插座嘅位置，每一塊瓷生嘅顏色都係我親自挑選嘅。呢度係我嘅家，係我後半輩子嘅安身之所，係我個仔準備出世嘅地方。而家奶奶一句輕飄飄嘅讓出嚟，就要我帶住個肚搬走。我將窗簾拉上調轉頭，行到床邊坐低。床褥軟硬啱啱好，係我喺母輕店試咗7、8張先揀定嘅畫，係啱孕婦嘅脊椎曲線。我坐喺床邊，手撐住床褥，指節用力到發白7個月嘅大肚，等我嘅重心變晒。每次坐低都要小心翼翼，好驚冇咗平衡。以前嘅我係一個可以一啖氣跑5公里嘅女人，而家我連由床度坐翻起身都需要先側一側身，用手臂嘅力將自己撐起。懷孕呢件事將一個女人所有嘅體面同從容都冇奪晒，令你焗住要承認自己嘅脆弱，焗住要接受人哋嘅幫忙，焗住要喺人哋眼入面變成一個需要被照顧，同時亦都可以任人擺布嘅對象。陳蘭亞奶奶把聲又響起嚟，今次仲帶埋喊腔。你老口走得早，係我一條友擔頭帶大你哋兩兄弟。我食咗幾多苦你知唔知？你細佬細個營養不良，夜晚成日喊我抱住佢坐喺醫院走廊度，一坐就坐通宵。你而家有出息啦，有樓有老婆有仔女，你細佬仲一無所有，你就唔可以心疼吓佢？我閉埋眼，呢套說辭我聽過無數次，每次奶奶提出乜嘢要求，到最後都會兜翻去我一條友帶大你哋呢個終極大殺器度。呢句話好似一把萬能鎖，可以開到所有嘅門。過年要回老家，佢一條友養大仔女唔容易，要翻去陪佢，每個月要俾多啲家用，佢一條友養大仔女唔容易，而家應該享福，叔仔借錢唔還，佢一條友養大仔女唔容易，做阿哥嘅當幫襯下細佬咯。
一條有養大仔女的確唔容易，但呢樣嘢唔應該成為一張可以無限透支嘅信用卡，而張單永遠要由新抱嚟填。房門被推開咗，陳蘭企喺門口。佢塊面嘅表情我真係太熟啦，條眉鎖到實一實，個嘴扁晒，眼神閃閃縮縮，好似一個做錯事被叫去校長室嘅小學生。佢件白恤衫領口打散晒，條呔毀埋一邊，頭髮都亂晒。好似喺出面已經抓過好多次頭咁。佢望住我，個嘴喐咗兩喐，又閂翻埋。佢想講咩？我問把聲平靜到連我自己都有啲驚奇。陳蘭行入嚟，閂埋門喺床邊坐低。佢冇望我，而係望住自己對捉到實一實嘅手。嗰雙手我以前好中意，骨節分明，修長有力，彈吉他嗰陣手指喺琴弦上跳躍嘅樣好迷人。呢一刻嗰雙手握埋一齊，指節泛白。好似同緊啲乜嘢力拼緊咁。小文佢總算開口，把聲乾到好似含住一啖沙咁。我媽嘅意思係想等細佬住一陣，住幾耐？我望住佢個側塊面，嗰張我睇咗5年嘅面，呢一刻陌生到好似喺條街度擦身而過嘅路人。佢話等細佬結咗婚，安頓好就搬走。安頓好係幾耐？1個月、1年、10年？我把聲依然冇起伏。但我知呢種平靜比大喊大叫更加有殺傷力，因為陳賴最驚就係我呢種平靜。每當我用呢種語氣講嘢，就代表我已經過咗神路嘅階段，進入咗某種佢入唔到嘅領域。小文，你唔好咁啦，我點樣啊？我轉過頭，終於望住佢對眼。你媽要我將間分房讓出嚟，我陀住7個月大肚，你而家走嚟同我講唔好咁，咁我應該要點樣？我應該要開開心心咁執包袱回娘家，將呢間屋讓俾你細佬同埋佢個新老婆。我應該要笑住話好啊好啊，一家人就應該互相幫助。陳蘭，你話我知我應該要點樣？佢張開口又收翻埋，佢嘅沉默好似一把龍刀，一刀一刀咁割住我嘅神經。我幾希望佢可以講一句我唔會俾你搬走嘅，或者我去同我媽講清楚，就算只係得一句你放心，都好過而家呢種沉默。沉默代表佢喺度猶豫，猶豫代表佢喺度考慮緊奶奶嘅提議，考慮得奶奶嘅提議就代表喺佢心入面嗰個天平度，我同我哋嘅骨肉同佢細佬嘅婚姻。佢阿媽嘅眼淚係可以放喺同一個盤上面嚟磅嘅。你出去啦，我講，我想一條友靜下。小文出去，佢企翻起身行咗2步，又越過頭望咗我一眼。我冇望佢。我死盯住對面幅牆，牆上面掛住一幅我哋結婚嗰陣影嘅婚紗相。我着住白紗，佢着住西裝，2個人笑到連對眼都見唔到。嗰個係5年前我哋啱啱領完證，喺民政局隔鄰個公園度影嘅。攝影師係個啱啱入行嘅細路女，構圖衰到被 P 圖 P 過龍，將我哋塊面磨皮磨到好似2個公仔咁。但我一直好中意嗰張相，因為嗰日嘅笑容係真嘅，係未被生活折磨過，毫無保留，好天真嘅笑容。門神上咗客廳入面嘅對話仲繼續緊，但聲量撳低咗好多，大概係佢叫奶奶細聲啲。我由床度企起身，行到衣櫃前面，拉開櫃門，入面掛住我嘅衫，左邊係孕婦裝，右邊係懷孕前嘅衫，條腰差咗成20厘米，好似2個唔同人生階段嘅標本擺埋一齊咁。我喺上面攞個行李箱落嚟，嗰個係結婚嗰陣買嘅暗紅色，陪我去過3次蜜月旅行。第一次係結婚後去嘅大理，第2次係大肚3個月去嘅三亞，第3次係大肚5個月回咗一趟娘家。每一次都係我親手執包袱，每一次入面裝嘅都係歡喜同期待。呢一次裝嘅唔係歡喜啦。我開始將啲衫放入個箱度，動作不慌不忙，好似做緊日常家務咁。底衫褲只好擺喺左邊，睡衣不規則咁塞喺角落頭，外套對字再對字平鋪喺上面。7個月嘅大肚，等我彎條腰都有困難。每放一樣嘢都要微指一側身，用一隻手撐住衣櫃門嚟平衡。呢個以前易如反掌嘅動作，而家變得咁吃力，好似一場笨拙嘅默劇。電話喺床頭櫃度震，係林芝傳過嚟嘅信息。點啊？奶奶走咗未？我冇覆，再次繼續執包袱，又震咗一下。文姐你 OK 嗎？使唔使我過嚟？我依然冇覆，將最後一件衫塞入個箱，拉上條拉鏈。拉鏈拉過啲齒輪嘅聲，喺安靜嘅房入面顯得特別清脆，
好似某種儀式完結嗰陣嘅宣告。我拖住個行李箱行到客廳嗰陣，奶奶正坐喺梳化度飲茶。佢見到我手上個行李箱，個茶杯停咗喺半空中，條眼瞪到大一大，好似兩粒想由眼眶度彈出嚟嘅彈珠咁。陳蘭由廚房衝出嚟，手度仲攞住個蘋果。見到行李箱嘅一瞬間，個蘋果喺佢手度滑落，跌落地，骨碌碌轉咗幾圈，停咗喺茶几腳邊。小文，你呢度搞邊科啊？佢把聲變晒，唔再係之前嗰種猶豫嘅低沉，而係帶有一種接近恐懼嘅尖毒。回娘家我講，把聲平靜到好似講緊今日天氣幾好咁。你唔行得，你駝住大肚，你都知我駝住大肚啊。我望住佢，目光平靜，但係好有骨。我駝住大肚，咁你阿媽叫我搬走嗰陣，你有講過一個唔字嗎？你有講過一句唔得嗎？你有冇講過？奶奶企咗起身，面色由驚憎變成唔高興。小文，你呢番話點講㗎？我又唔係要趕你走，我只係叫你返去住幾日，又唔係唔俾你返嚟。你使唔使搞到咁呀？帶住個肚，拖住個箱，你呢度想嚇鬼邊個啊？我冇望佢，我望住佢身後嗰幅牆，牆上掛住一幅十字時，係奶奶嘅手工。家和萬事興5個字，用紅色線圓嘅，每一筆都好工整。家和萬事興幾好嘅詞。當奶奶講呢個詞嗰陣，佢心入面諗嘅和，大概就係我順從我忍，讓我退出。因為喺呢個屋企，和嘅定義權從來都唔喺我手度。媽我講，終於將目光移到佢塊面度。呢間屋係我同陳蘭一齊買嘅，首期我屋企出咗一半房產證，雖然寫陳蘭嘅名，但呢個係夫妻共同財產。你要我讓出嚟，可以你將首期嘅錢還翻俾我，將呢幾年嘅月供還翻俾我，將裝修嘅錢都還翻俾我錢賬。我即刻走奶奶，塊面紅晒，唔係怕羞嗰種紅，係嗰種被戳中痛處之後惱羞成怒嘅。孔你呢個細路點咁講嘢㗎？一家人還計咩錢？你對眼淨係側錢。一家人，我笑咗一下，嗰個笑容掛喺塊面度，好似一把未出鞘嘅刀。你叫一個駝住7個月大肚嘅新媳婦同間分房俾你二仔結婚，呢個叫一家人？你同我計一家人，咁你就咪叫我走。你叫我走，咁就咪同我計一家人。奶奶個嘴張開又散埋，齊埋又張開，好似一條被扔上岸嘅魚愣扎住，但發不出任何有力嘅聲。佢大概估唔到呢個平時少講嘢，成日笑笑口嘅新媳婦，講起嘢上嚟會咁唔留餘地。佢從來未見過我呢一面，因為佢從來未將我逼到去呢一步。我拖住行李箱往門口行，陳蘭衝過嚟，一把爬住行李箱，個拉伸。小文，你唔走得。你聽我講。我聽你講咩？聽你講你阿媽唔容易，聽你講你細佬可憐，定係聽你講叫我忍多陣？我一根一根咁掰開佢啲手指，佢手指好出力，但我喺嗰一刻嘅力氣，比佢想象中要大得多。呢啲說話我聽咗5年啦。陳蘭，我唔想再聽行李箱個拉音重新翻到我手。我拉開門，走廊個星控燈着咗慘白嘅光，照喺樓梯口度，照出牆壁上斑軸嘅痕跡。電梯仲喺12樓，我撳咗落樓鍵，等住電梯一層一層咁落嚟。陳蘭企喺門口，唔敢追出嚟，又唔敢翻入去，就咁企喺度，好似一個被定格喺畫面入面嘅人。電梯到咗，我拖住個箱行入去，電梯門神埋嘅一瞬間，我見到陳蘭塊面喺門罅度越嚟越窄，越嚟越窄，最終消失喺2扇鐵門嘅交界處。電梯入面得我一條有塊嘅面牆，影出我個身形，孕婦裙、平底鞋，雍柱嘅身形，柱晒嘅面，7個月嘅孕期，我塊面已經唔再係原本嘅形狀，下巴變圓咗，圓骨被脂肪遮晒，對眼都變細咗，好似一個被充飽氣嘅氣球，單卜卜咁，隨時會爆。但我望住鏡入面嘅自己，竟然覺得呢一刻嘅自己比任何時候都好睇，唔係因為外貌，係因為我終於做咗一件晨早應該做嘅事。喺人哋企圖奪走我個家嘅時候，我冇選擇沉默。雨仲落緊，行出大堂門口嗰陣，雨點砸喺我塊面度、頭髮度、孕婦裙度，冰涼嘅雨絲順住條頸流到入領口，凍到我打咗個冷。行李箱個落嚟過積水嘅地面發出咕哩咕哩嘅聲。屋苑門口有幾個匿雨嘅鄰居見到我帶住個肚拖住個箱行出嚟，目光入面寫滿晒驚容同八卦。我冇望佢哋，直行去路邊嘅的士度，
的士停低，司機係個50多歲嘅阿叔，見到我個肚同埋行李箱，即刻落車幫我開咗車尾箱，又幫我開埋後座個門。去邊度？佢問城東水岸花園，嗰度係我娘家嘅地址。結婚5年啦，我回娘家嘅次數一隻手數得晒，每一次都係開開心心咁去，開開心心咁返。呢一次我唔知自己會住幾耐，亦都唔知返到去該點樣同父母交代。話奶奶要我將間分房讓俾叔仔，話陳蘭冇幫我講過一句說話，話我帶住個肚離家出走。每一個版本都太難堪啦！的士喺雨夜入面穿梭，車窗上嘅雨水好似瀑布咁流，出面嘅街景變得模糊兼扭曲，霓虹燈嘅光暈喺雨幕中散開，好似一幅被水浸過嘅水彩畫。我挨喺後座度，手放喺肚度，感受住 BB 嘅胎動。佢似乎都感覺到我嘅情緒，喐得比平時更加密，隻細腳板一下一下咁踩住我條肋骨，好似喺度抗議，又好似喺度安慰我咁。7個月啦啩？司機阿叔喺後視鏡度望咗我一眼，呢個月份可不能折騰啊！佢一邊用字一邊講，同屋企人嘈大鑊啊！佢沉默咗一陣又講，後生仔兩公婆嘈交好平常，但千祈未攞身體嚟講笑。你呢度帶住個肚走人，萬一有一點閃失，到時後悔都太遲。我冇答腔，佢講得啱，帶住個肚跑出嚟，萬一有啲咩閃失，真係後悔都太遲。但有陣子你明知後果會點，都一定要去做，因為有一樣嘢比後果更重要，逼住你一定要咁做。嗰樣嘢叫尊嚴。尊嚴呢樣嘢睇不見摸不到，但係佢比骨頭仲要硬，比血仲要鬆。當佢俾人踩喺腳底嘅時候，你會做出好多喺人哋眼中好唔理智、好唔明智，甚至好唔抵嘅事。的士停喺水岸花園門口，我俾咗錢司機阿叔，幫我將個行李箱由車尾箱提咗出嚟。佢猶豫咗一下，講：姑娘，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唔好一條友夾硬撐啊！我點咗點頭，拖住個箱行入屋苑。雨細咗少少，但仲落緊密密麻麻嘅雨絲，喺路燈嘅光暈入面飆下飆下，好似無數條銀色嘅絲線咁。路燈下底有一笪積水嘅水凼，我對平底鞋踩落去，隆起嘅污糟水整濕咗我個裙擺，冰冰涼涼咁黐住個腳踝。娘家間屋喺3樓，冇電梯，我一手扶住樓梯欄杆，一手拖住個箱，一步一步咁行上樓。每上一級樓梯，我都要停一停啖氣。7個月大嘅肚壓住我啲內臟，令到呼吸都好困難。行到2樓嗰陣，我部電話響，係陳蘭打嚟。我冇接佢又打，我依然冇接佢再打，我直接伸咗機。3樓到啦，我企喺門口門罅度，透出暖洋洋嘅黃色燈光。廚房那邊傳出炒菜嘅聲同埋蔥花嘅香味。係老劉喺度煮緊餸。佢煮餸有個習慣，一定要先爆香啲蔥花，話咁樣炒出嚟嘅餸先至有靈魂。我深吸咗一啖氣，夾門，立門開咗。老媽子企喺門口，圍住條圍裙，用手度攞住個鑊騰。佢見到我嘅一瞬間，個鑊騰喺手度跣咗落地，哐邦一聲掉喺地板度。佢個眼神由我儲晒嘅塊面移到我個行李箱度，再由行李箱移翻去我塊面度。個嘴唇震晒，好似想問啲咩，但又唔敢問媽。我一開口，把聲終於帶咗一絲哽咽。我翻咗嚟啦。佢冇問點解，佢只係側一側身俾我入屋，跟住彎低條腰執翻起個鑊鏟，行入廚房。我聽見佢同老口講咗一句：小文翻咗嚟啦。聲量壓到好低，但廚房道門冇事，我聽得清清楚楚。老劉冇出聲，但炒菜嘅聲即刻停咗。我將個行李箱拖入客廳，喺梳化度坐低。梳化個坐墊仲係我結婚前挑選嗰款藏藍色棉麻質地，坐落去會陷一個細細個嘅坑。我坐喺嗰個坑入面，忽然間覺得呢5年好似一場夢咁。我根本從來都冇離開過呢間屋，從來都唔識得陳蘭，從來都冇結過婚，從來都冇大過肚。我仲係嗰個20出頭嘅後生女，每個禮拜尾翻嚟蹭飯。聽老媽指認邊個家嘅女又生咗第2胎，聽老係講佢養嗰啲蘭花又開咗幾多朵，但係我肚入面個蘇蝦踢咗我一腳，提醒我呢個唔係夢。老媽子由廚房端咗碗公湯出嚟，擺喺我面前，飲啲熱嘢先，驅下寒，睇下你淋到咩樣，秀髮都濕晒。佢嘅語氣平靜到出奇，平靜到有啲唔正常。以我對佢嘅了解，佢內心越係翻江倒海，塊面就會越平靜。
佢唔係一個擅長掩飾情緒嘅人，但佢而家好努力克制住，因為佢知道如果連佢都崩潰埋，我就更加冇借助冇依靠啦。我端起碗餸湯，抿咗一啖好方凍嗰種辛辣，由條脷尖蔓延到喉嚟，再順住條食道落去，喺個胃度燒出一團暖意。我捧住個碗，等嗰團暖意喺身體入面慢慢擴散，一點一點咁驅散呢個雨夜嘅寒意。老侯由廚房出嚟啦，端住一碟啱啱起鑊嘅紅燒魚，佢將條魚擺喺飯台度，望咗我一眼，乜都冇講，轉身又入返廚房。佢一向都唔多口，由細到大，佢教導我嘅方式從來都唔係用口講，而係用行動。佢會喺冬天嘅朝早提前10分鐘去開着部車，等車入面暖晒先至送我返學。佢會喺我高考前1個月，每日變住花樣同我做營養餐。佢會喺結婚嗰日，將我隻手交到陳蘭手度嘅時候，好出力咁握咗一下，好似喺度講：我將最重要嘅人交俾你啦，你要好好對佢。而家佢乜都冇講，但我知佢喺度等我自己開口。我飲咗大半碗燶湯，將個碗擺喺茶几度。老媽子喺我隔籬坐低，伸手摸咗摸我個肚，感受住入面個 BB 喺度喐 BB 好嘛？佢問幾好咁就得啦。佢收返隻手喺條褲度搣咗跌天大嘅事，都冇個心肝寶貝咁重要。你唔為自己諗，都要為咗個仔諗。我低低頭望住自己圓碌碌嘅大肚，白色嘅孕婦裙被雨水打濕咗一氹，黐住個肚皮，勾勒出入面個輪廓。我忽然間諗起第一次照超聲波嗰陣，陳娜捉住我隻手，望住熒幕上面嗰個細細個好似一粒豆咁嘅胚胎，眼眶紅晒，講小文，我哋有 BB 啦。嗰晚佢好罕見咁飲咗2杯酒，仲住我話我陳蘭呢世人乜都唔求啦，有你有埋個仔，夠晒數。嗰個係我哋結婚以來佢唯一一次喺我面前流馬尿嗰個畫面，同今日奶奶嗰副嘴臉，陳蘭嘅沉默擺埋一齊，好似2張完全唔同嘅底片，從係揼住嚟睇咁模糊，扭曲方局，你根本分唔清邊個先係真實，邊個先係幻覺嗎？我終於開口，把聲好低，低到好似同自己講嘢咁。奶奶要我搬出去騰間屋出嚟俾叔仔結婚。老媽子塊面即刻變晒，唔係因為驚訝，而係因為把幾火。佢係一個好少發脾氣嘅人，一世人喺小學教書，對住啲學生永遠都係春風化雨，對住生活永遠都係平靜從容。但呢一刻，佢對眼好似有啲咩嘢喺度燒緊咁，嗰種火唔係噼里啪啦嗰種，而係暗紅色沉喺底，一觸即發嗰種揚出嚟。佢把聲不自覺咁拔高咗，由得佢揚去邊度啊？你陀住7個月大肚，佢叫你揚去邊度啊？回娘家，回娘家。老媽子把聲更加高，高到連喺廚房嘅老劉都一伸個頭出嚟望咗一眼。佢叫我粒女回娘家，憑咩啊？間屋我哋屋企出咗一半錢，憑咩？佢話俾叔仔住就俾叔仔住，佢當你係邊個啊？佢當你係啲咩啊？老媽子從來未試過咁樣講嘢，佢係一個要體面嘅人，一世人最講究嘅就係體面，從來唔同人起矛盾，從來唔講過火嘅說話。但呢一次佢講到憑咩呢2個字嗰陣，把聲基本上係口出嚟嘅，我見到佢眼眶都紅晒，個嘴唇喺度震，隻手握到拳頭咁實擺喺條膝頭哥度，指節咯咯作響。陳蘭呢？佢把聲忽然間低晒，低到幾乎聽唔到陳蘭點講。我沉默咗一陣，呢種沉默，比任何說話都更加有說服力。老媽子望住我眼入面嗰團火，一點一點咁熄晒攞，而代之嘅係一種令我更加難受嘅嘢，心疼。嗰種心疼唔係一個阿媽對一個受傷嘅女嘅心疼，而係一個女人對另一個女人嘅心疼，係知道嗰種俾枕邊人辜負咗嘅滋味之後產生嘅深刻無言嘅共鳴。佢乜都冇講，我講老媽子收埋對眼，仰起頭喉嚟吞吐咗一下。佢喺度忍住啲眼淚，忍得好辛苦。我伸手握咗握佢隻手，佢隻手好冰涼，同我嘅體溫形成咗好鮮明嘅對比。小文，佢擘開對眼望住我對眼，如果你想翻嚟住，老媽子100個歡迎住幾耐都得，但如果你係因為呢件事而翻嚟，老媽子唔答應，呢個唔係你嘅錯，憑咩要你搬出嚟？如果你搬咗出嚟，咁就代表你認命，你默許咗佢哋嘅做法，你唔可以認我。望住老媽子，心入面湧起一種好複雜嘅情緒。佢講得啱，
如果我搬返娘家，就等於我接受咗奶奶嘅安排，默許咗嗰個屋企可以冇我。但我唔搬返娘家，我可以去邊？繼續留喺佢屋企，每日面對住奶奶塊面色，面對住陳蘭嘅沉默，面對住嗰個隨時會俾人搶走嘅家媽，我真係唔知可以點算好。我講呢句話講出口嘅時候，我覺得自己好似一個浸緊水嘅人，終於承認自己係唔識游水。老媽子冇講嘢，只係將我隻手握得更加實。窗外嘅雨唔知幾時停咗。老喺將煮好嘅餸端上台，紅燒糖醋排骨、蒜蓉西蘭花，全部都係我最易食嘅。佢企喺台邊條圍裙上面，仲沾住油漬，望咗我一眼，講咗今晚第一句話：食飯先。我行到飯台前坐低，個肚真係太大啦，離個台邊太近，我只能夠側身咁食飯。老將個碟往我呢邊推咗推，將排骨上面最靚嘅幾係夾晒入我隻碗度。呢餐飯食得好安靜，冇人講嘢，淨係得筷子撞到碗邊嘅聲同埋偶爾嘅咳聲。食到一半嗰陣，我部電話震咗一下，開機一睇係林芝傳過嚟嘅短信，大概係佢打電話發現我新咗機，所以傳短信。文姐，我理得你喺邊度，有需要隨時出聲。我冇覆，將電話反轉扣喺台面上。食飽飯，老媽子執碗筷，老口幫我鋪好張床。我結婚前住嗰間房仲保留住原本嘅樣，粉紅色嘅窗簾，白色嘅書桌，床頭上面貼住我學生時代嘅偶像海報，海報啲邊邊角角已經變黃兼仲起晒。我坐喺床度，熟悉嘅床褥同埋枕頭散發出一股洗衣液嘅味，係老媽子常用嗰個牌子百合味嘅。呢股味等我忽然間好想喊，但啲眼淚喺眼眶度轉咗幾圈，又硬生生被我逼翻除。唔知過咗幾耐，我聽見樓下傳嚟一陣聲響。起初仲以為係邊個鄰居泊緊車，後來把聲越來越大，係有人喺度叫我個名小文。小文係陳黎把聲。我行到窗邊，拉開個窗簾，樓下嘅路燈好昏暗，落完雨嘅地面泛住水光。陳蘭跪咗喺樓下嘅水泥地度，雨水由佢啲頭髮度滴出嚟，件恤衫濕到透晒，黐實個身，成個人好似啱啱由水入面撈出嚟。咁佢塊面仰住，對住3樓嘅窗，對眼紅晒儲晒，個嘴唇發紫，唔知喺雨入面淋咗幾耐。小文，對唔住，係我唔啱，你落嚟好唔好？我有說話好好講。佢把聲沙到基本上聽唔清，好似一塊俾人撕爛咗嘅布喺風度飆。佢一邊講，一邊用右手好出力咁捻自己嘴巴，一下兩下3下，每一下都又重又響，喺安靜嘅夜晚顯得特別清晰。嗰種聲唔係做戲咁輕輕拍，係真似實打實肉碰肉嘅聲，隔住3層樓我都可以聽得到。鄰居間屋嘅窗一扇一扇咁着晒燈，有人喺窗口伸個頭出嚟張望，有人打開咗隻窗，有一啲揼立私語嘅聲由4面8方引過嚟，好似夜晚漲潮嘅海水。咁陳蘭仲喺度捻，一下焗一下，左邊面右邊面輪流嚟，佢個嘴角都仔晒血，溝埋啲雨水流落去，喺下巴嗰度匯成一滴，跟住跌落地下。老媽子唔知幾時企咗喺我身後，佢冇講嘢，只係望住樓下嘅陳蘭，表情好複雜。老口都過咗嚟，佢企喺窗邊望咗幾秒，跟住轉身行開咗。我以為佢係衰睇，但佢由廚房攞咗把遮開門落咗樓。我見到老劉行到陳蘭隔籬，將把遮遮住佢個頭頂。陳蘭抬起頭，見到係老劉，成個人好似俾人抽乾咗衰咁。圓個圓落地下，個額頭抵住地面，個膊頭好劇烈咁震。老後蹲低講咗句啲咩我聽唔清，跟住佢將陳蘭由地下扯翻起身。陳蘭條膝頭哥大概係跪到麻痹晒，企唔穩，獨咁咗2步，俾老後一扶住。2個人企喺樓下講咗幾句話，老口拍咗拍陳蘭個膊頭，跟住轉身翻咗嚟。陳蘭冇跟埋上嚟。佢企喺樓下仰頭望住3樓隻窗，個眼神着過落完雨嘅水汽，直勾勾咁望向我。我企喺窗簾後面冇行出去。老口翻到嚟將把遮收好擺喺門邊，佢望咗我一眼，只係講咗一句，佢跪咗半個鐘啦。半個鐘由我哋食飽飯到而家，差唔多就係半個鐘，即係話喺我食緊飯嘅時候，佢已經跪咗喺樓下，喺我嚼緊排骨飲緊湯。聽住老口老媽子講食飯先嘅時候，佢一條友跪喺落完雨嘅水泥地度，自越嘴巴嗌我個名。我心入面有一個聲講落去啦，佢係你老公，
佢連跪都跪埋，你仲想點啊？另一個聲講，佢跪咗又點啊？跪咗就可以抹走佢今日嘅沉默嗎？跪咗就可以保證下次佢阿媽再提要求嗰陣，佢唔會再縮啊？下跪係最容易嘅事，比講一個唔得字容易得多。我返到床邊坐低，兩隻手撐住床邊，低低頭望住自己對腳大肚臍水柱，令到我個腳踝粗咗2圈。以前啲鞋全部都着唔落，而家着住嘅係老媽子幫我買大咗2碼嘅平底拖鞋。拖鞋係粉紅色嘅毛茸茸，上面有一隻卡通兔仔，對耳垂落嚟，睇落好冇精神，好似我呢一刻嘅心情咁。電話又震，今次唔係林芝，係陳蘭傳過嚟嘅信息。我打開一睇，得一行字：小文，我知我錯啦，你俾次機會我，你唔落嚟，我就一直跪喺度。我冇覆，唔係因為心狠，係因為我根本唔知該覆啲咩。講你返去啦，我做不到。講我原諒你啦，我更加做不到。原諒唔係一件可以隨手俾出嚟嘅嘢，佢需要時間去發酵，需要行動去證明，需要嗰個傷害你嘅人真正貼底，由骨子入面明白自己錯咗啲咩，並且願意為此而改變。而陳蘭佢明白嗎？佢跪喺樓下自責，嘴巴流住眼淚嗌我個名，呢一切都係真嘅，但佢係真正知道自己錯喺邊度，定係純粹驚冇咗我，驚冇咗呢個屋企，驚面對嗰個冇我嘅聽日。呢兩者之間有本質上嘅分別，前者係成長，後者係恐懼，而由恐懼驅動嘅烈焰，好似沙灘上面個城堡咁。下一次漲潮嗰陣，照樣會被沖到乾乾淨淨。我行到窗邊，偷偷地拉開一角窗簾，陳蘭仲跪喺嗰度，個姿勢基本上冇變過。路燈將佢個影子拉到好長好長，投射喺濕立立嘅地面上，好似一尊被雨淋濕咗嘅雕像。屋苑有幾個夜返嘅住客由佢隔簾經過，放慢咗腳步，跟住又加快腳步走人，冇人停低。呢個時代嘅人已經學識咗，唔會對人哋嘅家事指指點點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泥潭，邊個都冇多餘嘅力氣去拉人哋。老媽子嘅步伐聲由走廊傳過嚟，佢端住一杯熱牛奶行入嚟，將個杯擺喺床頭櫃度，由得佢跪啦。佢講把聲平靜到好似講緊一件無關重要嘅事。佢跪一通宵，都抵消唔到你今日受嘅委屈。我望住老媽子，忽然間覺得佢變得有啲陌生。喺我印象中，佢一直係嗰個勸和不勸離嘅媽媽，嗰個會講兩公婆邊有隔夜仇嘅媽媽，嗰個每次我同陳蘭嘈交都會講你讓下佢啦嘅媽媽。但今晚佢變咗。唔係變狠咗，係變清醒咗。佢終於意識到有啲嘢唔係一味忍讓就可以解決到嘅。有啲底線一旦被踩過界，退一步唔係海闊天空，係萬丈深林。媽，我講你唔勸我落去啦，唔勸啦。佢喺我隔鄰坐低，伸手幫我撥了撥額頭前面嗰啲碎頭髮。老媽子勸咗你5年啦，勸你大度，勸你忍讓，勸你以大局為重。結果呢，你讓一寸，人哋入一尺。而家要讓嘅係你間分房，下一步呢，係咪讓埋你個仔間房？再下一步呢，讓埋你喺呢個屋企個位。小文，老媽子錯啦，老媽子不該一直叫你忍，忍係冇錯，但忍到連家都冇埋咁就叫傻。我挨喺老媽子個膊頭度瞓埋眼，老媽子個膊頭好窄，窄到我個頭枕上去有啲硬骨骨，但嗰度係我喺呢個世界上面最安全嘅港灣。由我有記憶開始，呢個膊頭就一直喺度，唔高唔乏唔硬淨，但從來都唔會冧。無論出面有幾大風浪，只要挨喺呢個膊頭度，我就知道我仲未係一個孤兒媽。我好眼後啦，瞓啦，聽日嘅事聽日再算。老媽子幫我閂咗燈，帶埋道門，我瞓喺床度，擘大眼望住個天花板。天花板浸吊燈係我細個嗰陣就已經有嘅老式吸燈，個燈罩入面囤積咗唔少塵，啲光透出嚟有啲昏暗。我死盯住浸燈望咗好耐，腦海入面好似做戲咁翻嚟覆去。奶奶講嘢嗰副嘴臉，陳蘭沉默嗰個側塊面，的士窗外嘅雨幕，老媽子由手度滑落嘅國撐，老口蹲低扶起陳蘭嗰個背影，陳蘭跪喺樓下仰頭望過嚟嘅眼神。呢啲畫面好似一塊碎咗嘅鏡嘅碎片，散落喺我個腦嘅每一個角落頭，每一塊都反射住唔同嘅光，刺到我根本瞓唔着。肚入面個蘇蝦又開始喐啦，呢一次喐得好溫柔，好似輕輕咁敲緊一扇門，問媽媽你 OK 嗎？
我將手放喺肚度，輕輕咁打圈圈。媽媽冇事，我喺心入面講。媽媽只係需要諗清一啲事，你乖乖地唔好搞事。個蘇沙大概係聽得明，喐咗2下就安靜晒。我反咗個身側身瞓住，將張被拉到去下巴，張被仲係以前嗰條粉紅色，印住碎花，有一股被太陽曬過嘅味。老媽子一定係喺我返嚟之前特登拿去曬過，佢一向都係咁，喺我返嚟之前就將所有嘢都準備妥當，但從來都唔會吹喺。樓下傳嚟汽車起載嘅聲，跟住又安靜返。我後起條耳仔聽咗聽，冇陳爛嘅聲啦，唔知佢係走咗定係仲跪喺度。我冇起身去睇，有啲事唔知好過支電話螢幕擰咗一下，係林芝嘅信息。文姐，我啱啱聽講你件事啦，王八蛋，佢哋一整家人都係王八蛋，你咪驚。我聽日請假過嚟揾你。我打咗2個字多謝，跟住就閂咗機。夜色越嚟越深，窗外嘅路燈一曬一驟咁熄晒，大概係到咗夠鐘熄燈嘅時間。最後熄嘅係屋苑門口紮高滾燈，佢熄咗之後，成個屋苑就剩翻零星幾扇窗仲着住燈。嗰啲着住燈嘅窗後面，大概都有人喺度失眠，喺度思考緊自己嘅人生，喺度做出一些好艱難嘅決定。我閉埋眼，努力等自己入睡，唔為啲咩，就為咗我肚入面個蘇蝦7個月啦。再過2個多月，佢就要嚟到呢個世界。佢會喺一個點樣嘅屋企長大？有冇一個完整嘅房？有冇一個可以自由奔跑嘅客廳？有冇一個唔需要睇人面色、安全溫暖，淨係屬於佢自己嘅角落頭？呢啲問題嘅答案，喺我手度，喺我聽日醒返之後做出嘅每一個決定入面。窗外個天開始反白，唔係天亮，係城市啲燈光反射喺雲層上面嘅光污染。真正嘅天亮仲要等多1-2個鐘。我喺嗰片虛假嘅魚肚白入面，終於沉沉睡去，冇做夢，又或者做咗，但係唔記得醒返嘅時候，天已經大亮。我起身洗漱，換咗身乾淨嘅衫。老媽子已經整好晒早餐：小米粥、水煮蛋、涼拌青瓜，清清淡淡但好有營養。老侯喺露台度淋花，聽見我出嚟嘅聲，越過頭望咗我一眼，好似想講啲咩，又收返佢。仲喺樓下嘛？我問走咗啦。老侯講天未亮就走咗。我點咗點頭，坐低飲粥。小米粥熬到好結，米粒都開晒花，飲落去糯糯地，好養胃。老媽子將一隻唔好學嘅雞蛋擺喺我隻碗度，講食多啲。你而家係2個人電話開機，搵咗一堆信息入嚟，陳娜10幾條，林芝7-8條，仲有幾條喺公司啲同事傳過嚟嘅，大概係聽講咗啲咩過嚟八卦下情況。我一條都冇覆，淨係俾林芝傳咗1條。我冇事，你咪請假食飽早餐。我坐喺梳化度，同陳蘭傳咗1條信息，你返去啦，我要喺呢度住幾日，你唔好過嚟搵我，我想一條友靜下。傳完之後，我冇等佢回覆，直接將部電話攝埋窗外嘅陽光好好。落完雨嘅天空被洗到乾乾淨淨，藍到好似一塊全新嘅畫布。我坐喺梳化度，手放喺肚度，感受住個仔嘅每一個動作。陽光透過衫照入嚟，喺地板上投下一笪笪斑直嘅光影。老媽子喺廚房洗緊碗，老口喺露台修剪緊佢啲蘭花，一切都好安靜，安靜到好似一幅畫咁。但我知呢幅畫嘅背後，有一場風暴正在攔阻緊，而風暴嘅中心就係我7個月嘅新人。一個跪喺雨夜入面嘅老公，一套俾奶奶哄喚緊嘅分房，一對一夜之間變得不再勸和嘅父母。呢啲元素搞埋一齊，好似一煲滾緊嘅湯咁，咕嘟咕嘟咁冒住拋啲蒸汽，模糊晒所有嘅視線。你根本唔知最後端上台嘅係一味佳餚，定係一煲難以下咽嘅苦藥。但無論如何，呢煲湯已經煮緊啦，而我不打算再往入面加忍讓呢味調料。我挨喺梳化度瞓埋眼，陽光好暖，我暫時唔想擘開對眼，由得我喺瞓埋眼嘅呢一刻，假裝乜嘢事都冇發生過，假裝嗰個雨夜只係一場噩夢，假裝陳蘭嘅沉默只係一時失語，假裝奶奶嘅要求只是一句冇下文嘅閒話，由得我喺呢個陽光啱啱好嘅朝早，做一個短暫關於平靜嘅美夢。夢醒之後，我會擘開對眼，跟住面對一切。